咁我而家咧就會 download 翻啦，頭先開過嗰兩份嘢啦。咁我 download 完之後咧，我亦都會咧去嘗試咧去搞翻即係 upload 翻好佢嘅。咁就係咁嘅樣啦。而家 download。咁我而家 download 咗㗎啦。咁跟住而家我試咧翻係頭先 download 翻嚟一模一樣嘅第一、第二、第四題嘅功課。咁呢個係 final version 啦。嗱，我唔知點解咧，呢一度開出嚟咧係 error 404㗎，但係我係 submit 翻同頭先同一份嘢嚟㗎，所以係可以證明到佢係系統上面有問題。咁我都係揀翻當初我會揀嗰樣嘢啦，係啦。咁我而家都係交咗嘅。咁跟住我再開翻。嗱，呢一度又係開到一份正常嘅3050嘅功課，係同我第一份 final version 嘅時候都係一樣㗎嚇。咁跟住到呢個 assignment question 3。咁因為頭先 download 嗰度咧有個1號仔，所以我 delete 咗我舊嗰份先。然之後新嗰份咧，我會都係 rename 翻咧，去冇咗個括弧1號仔。如果唔係嘅話，就會即係方便唔好撈亂。咁時間關係啦，我都係搬上去個 desktop 度先。
咁就係搬咗上 desktop 就係呢一份嘢啦。呢一份就係我哋見到正常嘅3050都係我第三題嘅嗰個 version 嚟嘅，咁係都係同先前 upload 過嘅。咁我而家咁樣括弧嗰個就整走佢先啦。咁跟住，而家我係想 upload 翻咧 final version，即係啱啱11月21號 lecture 開嘅嗰個啦。咁我而家就會喺 desktop 嗰度選擇我份功課。咁跟住 save and submit 啦。咁跟住我都係有一份咁樣嘅功課。我再撳翻開頭都係 error 404。咁我都係做翻頭先做過嘅動作啦。但然後我都係交翻我嘅 final version，佢都係顯示咗 submission 嘅。但我開嘅時候啦，呢一份係一份正常嘅第三題嘅功課。咁我喺11月19號2點51分咧，我就完成咗呢一個submit 咗 final version 嘅，即係肯定係確定嘅一個功課。但係其實我先前11月13號嘅時候，唔係10月13號嘅時候，我都有做過同樣嘅事，都係正確嘅。咁呢兩段片啊，同埋之前嗰兩段片就可以證明我係準時交功課，同埋係系統嘅問題啦。咁希望 OLE 都正視翻呢個問題啊。